今日係第5日啦，即係釜山嘅第2日嘅清晨。係幾好陽光喎。Hello，早晨。早晨，你好。早晨。我行出條路度睇下。行出條路度睇下。影櫻花，呢度仲有櫻花。睇下櫻花先。你喺度做咩啊？影相啦。櫻花啊！哇！嗨！好。今日嚟到釜山第2日，我哋去邊啊？嘉龍列車。唔係去食麥當勞咩而家？係。好啦，拜拜，出發！出發。度啫嘛。今日嚟到搭呢個。喺度啫嘛。呢度搭咩嚟㗎？海洋列車，快啲快啲！你係影咗你兩個黐埋啲做乜嘢啊？行啦。呢個就係頭先嗰個車。哎呀！係啊，快啲先，嗰啲要多人。哦，今日我哋嚟到，有冇見過嗰啲香港大陸團去淺水灣帶啲大陸呢咧去沙灘咁嘅當個景點啊？今日就係啦，呢度嚟到韓國釜山搭咗嗰架咁嘅19海洋列車，唔知做乜嘅，由嗰度個山頭一路搭咗大概都唔知25分鐘咁上下啦。跟住嚟到呢個站頭咧，跟住我哋沿住呢條路行咗過嚟。係啦，帶咗3位老人家嚟淺水灣度睇下海景，係啦，可以自己影相啦，係啊。呢度人哋係呢個滑板聖地嚟㗎。呢個係滑浪唔係滑板嚟喎。嗱，見到有人係照係衝緊浪喎，睇佢係咪堅衝先？係喎，鞋都冇着過，鞋都冇着過。都幾靚嘅，夏天嚟應該就幾舒服啦。喂，真係靚喎！你兩個企喺度。喂，團友影得相咯喎，團友。影下你啦。影得相啦。影咗啦。影。再影啦。影。喂，我哋而家喺度做緊咩啊？想坐喺度啊？喺度畫畫。畫咩啊？試畫像啊。係啊，就係畫呢啲啊。咁啊有個好靚嘅姐姐幫我哋畫緊，但係我唔知佢畫得好唔好。我 keep 住就係保持呢個笑容。好，時間關係，阿畫師已經攞晒我哋嘅影像啦。等我偷步睇下佢而家畫成點先。阿畫師都幾靚女嘅。好，等我偷偷望下先。誒，幾似我喎。偷偷地望下先。哇，好大隻眼睛喎！幾似我喎呢個，成個許志安咁喎真係。你應該畫錯嘢啦。電攣咗頭髮嘅許志安。靚仔咗咁多。嗰隻狗就有啲似貓，不過我覺得未上色啫，因為佢畫咗個歐拉啫。咦，佢知道我 character 係會做呢啲手勢嗰啲人啊！好，我哋終於嚟到喺青沙浦回程，就搭呢個膠囊列車啦。係啦，佢哋見唔見到啊？呢個膠囊列車好似個纜車咁樣嘅。拜拜拜拜。影得晒㗎，你行晒入去。跟住啊，好，望住我，阿姨你趌出嚟，係啦，1、2、3，嚟咯，1、2、3，OK。翻嚟。Waiting yellow line， waiting yellow line。拜拜。我自己影咯，影呢個。影緊咯。
好，跟住就到我哋啦。準備啦！會，好上車啦！我哋對坐啊！喂，你一陣間先我坐一陣間先啦，即係你開咗車先喐。我到睇下，入到嚟個車廂就咁嘅。等我哋望下前面，會可以播歌喎，呢度好搞笑啊！呢個喇叭俾你播歌啊！前面又係，我見到佢哋嘅車已經遠去但係我個 Spotify 唔知乜虧咗，過幾秒就停。啊！我哋點樣自拍咧？我哋坐喺度。係啊。你咧？你架車㗎？哎呀，唔得，唔緊要啦，仲有下一架。而家我哋喺呢架陣嘅車。膠囊列車啊！喂，你入鏡少少啦，呢邊啦，嗱，呢邊咧就係海景啦，係啦，咁震下架車，前面我哋準備去啲樹林蹤影度啦。嗱，呢個列車其實都十分緩慢嘅，我諗佢都係每小時10公里咁上下，咁就〜俾你欣賞下呢個沿途景色。我哋嘅膠囊列車去到一半，經過一個瞭望台啊！呢個應該係一個 U 字形嘅遙望台啊！我哋嗰個列車搭咗幾耐啊？請問大概？有冇20分鐘啊？唔似啩，真係唔似啊！都似係，而家準備埋站落客啦。Thank you。走咯！哇，佢有機會咁樣轉㗎，跟住就可以回頭啦架車。拜拜。落車當然就係手信區啦。你有咩食真係飽嘅？係啊，叫咩？喂，點啊？搭完架車嘅體驗？可以啊，可以啊，慢慢慢慢行啊。有冇好悶啊？悶悶地嘅坐喺度。喂，點啊？搭完架車有冇悶到瞓着咗啊？唔會，幾好玩啊！吸醒咗我度啦嘛？阿林偉總特別啫。啊，你都幾厚道喎，講嘢呢位觀眾。有一種特別啫。但係好啦，唔阻大家 shopping啦，我哋轉頭食飯見。好，我哋去食嘢啦。今日呢餐好似話係食牛肉喎。等我見到遠處樓梯嗰度已經領隊去咗嗰度啦。哇！都幾好天啊，咁咪睇，唔得唔得，好，繼續。領隊，我哋食咩㗎？呢個係食燉排骨啊！咩話？燉排骨。燉排骨喎。OK。食咗呢度啲麵先，等一陣啊。呢個係咩燉排骨喎？好，食嘢咯，試下先。好，試下呢個唔知咩嚟嘅，綠色一嚿。呢個好正。飯嚟嘅，下邊嗰嚿，應該牛撻加飯。我呢個白飯撈呢個牛肉咧，唔知點解出奇咁好味喎！好耐冇食飯嘅我，而家食第2碗，咁大個碗。係啊，就好似咬落去好似咬落。佢有個魔力，好似令你要
食多啲咁。喂，我哋而家晏晝嚟到呢度係邊度嚟㗎？啊，落天歐咧。好，準備出發！出發！拜拜。哦，行完歐靚啦，大家買到啲咩啊？今晚翻 show 嚟影相好冇？好啦，有記錄啊！買咗好多嘢。買咗好多 BB 衫係嘛？我都買到對拖鞋啦。咁啊，而家去食咩飯話？苦飯。苦飯。唔知咩叫苦飯，可能有老虎。就係一個即係煲仔飯咁咯，韓國煲仔飯。好，拜拜。喂，我哋離開咗歐力，又翻返嚟今日晏晝食飯嗰度啦。佢哋晏晝好似話聽講喺啲頭行街行得好開心喎。我哋食咩啊？嚟緊今晚苦飯，咩叫苦飯？啊，並唔係老虎個虎啊，係呢個虎。苦飯。啊，其實呢間嘢咧就喺我哋晏晝。我哋晏晝就係食呢個嗰個咩燉咩，我都唔記得排骨啦，係啊嘅隔離嘅啫。我哋又翻返個停車場。呢度係食苦飯嘅，咁咧就有牛扒、三文魚、鮑魚、鰻魚、泥鯭。咩叫泥鯭？鯛魚同乾貝即係帶子啦，芝士鐵板雞石鍋飯、豬同埋缺鍋飯，同埋烤大魚鍋飯，加埋呢個邊爐。咁請問你哋想食咩咧？睇圖啊，睇圖畫揀啦。哇！呢個係鮑魚。哇！好多芫茜葱啊！啲湯味啊！好多芫茜葱啊！試下先啦。誒，訪問你哋。撈緊。呢個係芝士雞，有隻蛋俾我撈咗啦。得唔得啊？貨太你嗰個？得。阿姨嗰個魚都好似好正。除咗貨太之外，仲未有人佢呢個食過。魚佢有篇幅介紹。係咯。哇！佢有飯焦喎，真係。點啊？正唔正啊？好食啊！蒸完之後係冇嘢講嘅呢位呢個嘉賓唔得，冇啲喜劇性嘅呢個嘉賓。你點啊你？我未啊，等一陣。你呢個相嚟？哇！我哋呢個最好 dramatic 嘅嘉賓。我揀咗呢個係鯛魚同埋元貝。嗰個係。元貝咧，佢切咗片，好香好新鮮。你俾我你個碗，呢個好食。芝士雞。芝士雞點啊？好食。知唔知芝士雞唔雞啊？唔算好芝士，但係好雞，同埋唔甜。哇！啲拉絲。係啊。好，我食啦，拜拜。撈住先。